就成為一個唔錯嘅收入啦。佳能問你個問題啊，平時中唔中意睇廚師嘅嘢食啊？都中意㗎，有時咧我喺酒樓見到啲好貴嘅咁又知唔知咧？原來煮食爐咧都分幾種嘅。我知道咧，好似有3種咧。隻手仔啊，隻手仔撳住。食爐啦，即係煤氣爐啦。第二種咧就係外置式啦，燃氣啦。第三種咧就係呢個嘅外置式，即係我哋平時打邊爐用開嘅。喺呢個介紹咧就啱晒啦，因為可以慳住嚟煮啊。表面上暗啞底，原來佢係一個。呢個唔係母母嚟啊！